例題第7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下咧，就係多項式入邊咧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恒等式啊。咁係咩嘢咧？或者望一望題目，一陣間做嘅時候咧，再講俾大家聽啊。題目入邊咧就而家又俾咗個多項式 f(x) 大家，咁就用呢個多項式咧就除 2x 減1，咁得到個商就係 x 平方減 2x 加3啦。另外個餘數就係4。咁有時呢度就未必寫餘數嘅，咁而家只不過呢度咁啱真係個數字，所以佢就寫餘數啦。咁如果呢度有 x 嘅時候咧，咁我會叫做餘式嘅。好嗱，未同大家講呢條咁重要恒等式之前咧，我哋同大家重溫下一啲小學嘅除數先啊。咁而家我就想用33去除4。好啦，同學仔留意下呢個算式咧，我哋日後咧會大量地不停用佢嚟解釋一啲現象嘅，得唔得？好，咁呢度應該大家好容易就諗到咧，應該係8，係咪？8、4、32。咁我跟住咧就將呢兩個數相減啦，咁減咗出嚟咧係餘數係1嚟嘅。咁啊，我哋諗呢個8嘅時候咧，就要諗一個數擺落嚟相減嘅過程之中咧，係要得到嗰樣嘢咧係比你呢個除數係細嘅。好嗱，呢個咧係做緊直式嘅。咁我諗咧，大家小學讀除數嘅時候咧，應該全世界都係咁讀噶啦，係咪？嗱，不過咧，我哋又可以試下咧，就將佢寫做橫式嘅。咁事實上，因為咧，即係你大家回憶下，我哋係咯，小學做嘅加減乘除，好多時候都係由直式出發啦。咁我哋去到中一嘅時候咧，做代數嘅時候咧，其實差唔多全部嘢咧都係橫式噶啦。咁所以我哋都想將呢個嘅過程咧，就變做橫式。令到我哋方便去解釋一陣間我哋呢個恒等式係點寫啊？嗱，個做法咁樣嘅，咁啊就將入邊呢個大件嘅數33啊，咁其實佢有名嘅，不過叫大件咧，可能你會容易啲理解。咁事實上佢真係大隻過出邊個4噶嘛，係咪？咁我哋就將呢個大件嘅就寫等號嘅左手邊，咁右手邊咧就有一連串嘅加減乘數等等出現啦。咁我哋首先咧就用呢個嘅除數啦，咁咧就乘上個商度。咁呢度乘埋之後咧都未達到等於33嘅，係咪？咁8、4、32啫。咁我哋仲要加埋個餘數，咁咧先至會等於翻隔離嗰個大件嘅。好嗱，圖仔，大家對一對顏色筆，知唔知而家我哋呢個咁嘅劇情啊？我哋又係有個大件嘅，就除 2x 減1，有個商，有個餘數。咁於是乎咧，我哋將我哋小學學過嘢咧，就套翻落去多項式度咧。咁於是咧就出現咗個非常非常之重要嘅恒等式啊！咁啊就係大件係能夠拆開變成係個除數或者即係呢個叫一個多項式啦。咁就乘翻個商，再加翻個餘式嘅。咁呢個係我哋多項式入邊一個非常非常之重要嘅恒等式。特別地咧，我哋去到最後嘅例題嘅時候咧，我哋會出現一個情況咧，就係個餘數會等於0嘅。咁事實上呢樣嘢咧，就正係我哋下一份筆記嘅核心啊。好嗱，如果我哋學咗呢個咁嘅恒等式之後咧，咁我哋套翻呢樣咧，就應該好容易就計到 f(x) 啦。好，我哋 f(x) 大件嘅寫咗手邊啊，咁啊除 x 減1，咁啊代翻去呢個位置啦。咁個商咧就 x 2次減 2x 加3，咁啊乘落去個除數度，咁啊加翻個餘式。咁而家因為係個數字啦，所以佢叫餘數。好，最後要做嘢，咁應該就變翻條中一嘅數啦。咁我哋就慢慢將佢展開做加減數就可以啦。